身邊咧呢啲唔同嘅戲服咧，就係我哋歷屆音樂劇裏邊主角嘅服飾嚟㗎啦。好彩的就喺學校我可以擔任呢一個英文音樂劇嘅老師啦，咁可以陪住啲同學一齊喺話劇當中去學英文，咁呢個係我覺得係好開心嘅。點啊？我老三點啊？俾啲掌聲先啦！精彩千闕歌，全世界高峰時間留給你跟我，攜着你手在沿途歌唱，可發現。傳統嘅課程之外咧，我哋仲活用我哋校舍嘅優勢，發展一啲好特色嘅課程嘅，包括有爬蟲館啦，你會見到有好多唔同類型嘅動物嘅。除此之外咧，仲有中藥園啦，同埋有咖啡角添。同學可以喺從中呢啲活動裏邊發揮到佢自己一啲嘅潛能，發展佢哋自己嘅興趣嘅。咦，咩你又翻嚟啦？係啊，你要唔要睇下？點解你今日咁開心嘅？因為佢今日屙咗屎啊，真係好難得㗎，佢幾日先屙一次㗎。咁我呢隻大概就2000度啦，呢隻大約1200蚊到啦。佢食嘅咧係麥皮蟲、杜比亞或者蟋蟀都可以嘅。佢平時都係食老鼠，咁佢食老鼠之前就會用一啲熱水去解凍翻啦，因為佢啲急凍老鼠嚟嘅，跟住仲有暖暖地就會好似即係一啲活嘅老鼠嘅嗰啲體温咁咯。咁蛇都係飲水咯。每1至2餐之間咧，佢哋都要落鈣粉俾佢哋補充一下營養嘅。俾你食嗰啲麥皮蟲喺邊度買嘅？我平時就唔餵麥皮蟲嘅，我就餵手工糧俾佢哋食嘅。我都會想俾佢即係更加似喺自然生態咁樣啦，但係即係成日覺得啲植物全部好污糟咁。我同意啊，就算自己種植嘅植物啦，佢哋都會有細菌喺上面啦，所以我都唔會即係將佢擺喺街嘅地下，就算擺都係擺屋企嘅地下，因為屋企嘅地下即係一日抹3次咁樣啦，比較乾淨，同埋床都可以俾佢即係周圍爬下咯。一開始我見到個同學好中意嗰隻爬蟲類動物，我覺得好奇怪。但當我將佢摸上手嘅時候，再加埋又同佢一啲眼神嘅接觸，我彷彿感受到生命嘅奇妙。